咁呢一類型嘅課程咧，我係 focus on 係俾啲學生自己去 explore 啦，其實好注重係想佢哋自己去探索，即係啲 engineering 嘅 concept 啦。咁我通常都會係俾佢哋一個即係 basic idea，咁就由佢哋去自己探索點去俾個 solution 咁樣咯。咁呢個咧就係控制，即係訓練佢哋嘅創意力，同埋咧係即係我想係訓練佢做一個 engineer in the future 咁樣。係啦，我發覺咧即係呢一組學生就即係好idealistic 啦，佢哋好想要 perfect 嘅，乜嘢都要完美嘅。咁我發覺咧，佢哋係如果見到佢機械人有少少瑕疵咧，佢哋會即刻想整佢啦，整翻好佢。Compared to 出邊其他學生可能會心散啊，或者會冇咁 engage，冇咁想去participate。但係不過咧，我哋可以見到呢班資優學生咧係好 competitive 啦，係去到最後1分鐘都想攞第1名翻嚟咁樣嘅。呢個課程咧，我哋都覺得好好玩啦，同埋都大家學到好多嘢，即係呢啲全部我哋之前都未玩過，或者未砌過一架咁大嘅車出嚟啦。咁呢個係我哋第一次嘗試，我哋都好開心啦，同埋我哋導師都好樂意去喺我哋有問題嘅時候去教我哋，去幫我哋砌點樣砌好啲架車咯。佢俾咗好多意見我哋嗰度。其實我反而覺得最難唔係砌車嘅部分，係去 code 佢，去 program 佢嗰 part 咯，即係我哋中間有段時間係遙控唔到架車咯。最難我覺得有2樣嘢啦，一個 A leader 係親身感受到就係揸架車啦，即係一開始即係唔熟手嗰陣時啊，跟住之後我哋個 control 又有好多 delay 咁樣咧，咁我覺得即係就算砌好咗架車上嚟揸唔到都有少少 frustrating。第二個我覺得駁線啊，跟住之後又要揾正紅褲啊，又 make sure 唔好駁錯線，因為駁錯線就會爆啊咁樣，咁所以咧即係呢啲都係我哋冇 experience 過嘅嘢，但係透過呢度我哋學到點樣去 overcome 呢啲 challenges 咯。都係啊，好感恩大家係咁困難，搞咗咁耐都係冇放棄，最後甩咗個轆啊，成都係可以堅持埋去 ，and then 就算最後甩咗個轆，但係都可以衝過終點線咯。其實我又覺得咧，我哋最後即係有幾困難都好，完成咗個賽事，都即係完成咗個賽道已經好開心㗎啦！即係我哋都有即係自己合作啦，我哋有一個喺度拎住個轆，有人喺度拎住啲頭髮，跟住有人又喺度，又有人喺度自己喺度上個轆控制，咁所以我哋好合作咁樣完成到，其實都係一個好開心嘅經歷嚟㗎咯。同埋我覺得即係我哋喺呢個比賽嘅過程入邊啦，我哋都經歷咗好多唔同嘅困難啦，咁樣令到我哋之間嘅友情都增進咗好多啦。咁我就覺得係比我哋拎到冠軍之後，另外一個更加大嘅得着咯。本身我係不嬲都中意一啲航天嘅嘢嘅，即係例如話火箭啊，或者一啲引擎啊。今次學院就有一個即係做火星車嘅，就連帶住上一次做完火箭啦，就今次做火星車啦。我哋飛咗上去啦，我哋仲要降落㗎嘛，降落之餘我哋仲要行㗎喎。咁我哋即係我可以喺今次呢個 course 度認識到更加多。哦，原來點解架車仔要咁樣設計啊？點解佢要咁追求某一個點啊？即係我係因為呢個課程，我係更加開心，更加中意關於 STEM 啊，關於科學嘅一啲內容或者一啲科目咯。咁今次呢架火星車係更加令我有更加多興趣喺唔同嘅範圍咯，即係我係喺航天嘅一個小小嘅火箭，但係今次學識咗火星車，我可能又多咗啲啦，又多咗更加多啦，可以話係好開心，好開心。耶！